係咪傻傻地嘅？你話先，咁樣嚟追歌女，你追得掂嘅咩？你又唔識人嘅啲嘢。你又唔係咁講嘅，人見人緣嘅啫。似咩啊？你個妹有男朋友行未啊？阿黎明啊？係咯。佢喺第處讀書，我又唔知咁清楚啦。不過我相信都怕有下男朋友拍拖㗎啦。強哥，如果黎明家中有錢仔，你對佢就唔使再冒充經理啦。係喎，長哥，點解你時間要咁做咧？萬一俾經理知道啊，炒魷魚都有份。長哥，你對個妹算苦心啊。不過萬一穿咗煲，咁點算啊？咁都冇法㗎啦，鬼叫你做人嘅大佬咩？求其準自己嘅責任咪啦。咁而家佢喺邊度讀書啊？佢咪喺澳門寄宿。嚟，趁熱啦，趁熱啦。好滾㗎！強哥，你嗰件煲啊？飲啖湯先。趁熱啦。冇嘢。大哥，我即來港菜頭，請留房禮。喂 ，Lily 啊，原來係黎明要過禮，鬼知佢嚇到暈咗啦。好啦，請翻。唔怕啦，唔怕啦。冇事啦，冇事啦嘛。嚇？點啊？嚇死人！你哋唔知啦，阿黎明突如其來話要嚟呢處住，點算呢？你話點算？實弊啦，弊。頭赤崩。唔怕，長哥，唔怕。嗱，我哋夾手夾腳瞞住佢先，實過得骨噶嘛，係咪？冇錯啦，你嘅事大家伙計都知道晒㗎啦，淨係門經理一個人啫，只要大家齊心合力，點都唔會穿煲嘅，咁咪得啦。係咯。而家唔係咁都唔得啦。今朝已經打電報去訂咗10萬包麵粉啦。好，咁嗰啲棉花點啊？佢嗰邊唔肯減價喎，董事長。咁啊，好啦，照入咗佢啦。好。董事長啊，呢處有張20萬嘅支票，準備開信用過澳洲嘅，請你簽簽佢啊。咦，昌叔，你正話先翻咗屋企，乜咁快就係翻嚟啊？我一翻到屋企就收到少爺寄嚟呢封信啦，咁我咪攞俾老爺先咯。喂，昌叔啊，計我話老爺都無謂嘅，有幾千萬身家，仲有乜債做窮鬼啊？你又唔知道老爺的苦心啊！佢就係因為自己銀紙多過頭，方怕個仔將來變成二世祖咁，所以佢就專登詐帝話做生意蝕咗本，破咗產啦咁。咁啊仲搬去我屋企度住添。咁正將來佢少爺一翻到嚟一睇，知道冇得依靠，咁就搏命俾心機讀書啦。係噃，舊年少爺都考到免費嘅。咁唔係，我都唔同你講住啦，我入去見老爺先。方經理、麥經理、老爺，咩事啊，昌？少爺有封信啊！啊，樹台有信嘛？開嚟啦，就咁簽話啦。好。講咩啊？樹才今日翻嚟，擺咗佢得嘢。又先去翻我度住啊？梗係啦，去啦，哎呀，去啦。大明，你瞞咗個仔咁耐啦，個仔而家又咁生性，我睇你無謂再呃佢啦。唉，做事萬不能半途而廢嘅，樹才不過翻嚟幾日啫。雖然係幾日啫，咁你又叫我去餵木虱餵蚊啊嘛？阿娟，你記唔記得我哋結婚嗰陣時，我哋嘅環境仲弊過阿昌。咁而家我哋雖然係揾到2蚊錢啫，咁啊但係，哎呀，好啦，唔好講咁多啦，去咪去咯。睇下先。嗱，咪又似唔記得帶副象棋啊！我得閒要同阿昌整2盤噶。得啦，象棋鬼。老爺，嗰邊係你手腳啊？咁就係啦。不過老爺一向都唔好出嚟交際應酬啫。若果唔係啊，早期旺好耐添嘅啦。咁又冇咁叻。
董事長啊，我哋咪學上一次咁，日日去倉促處揾你啊。係啦，你哋去嗰處揾我得啦。不過如果我個仔喺處咧，你哋要醒目啲，千祈唔好穿幫啊！當然啦，當然啦。定啲得噶嘛？你收到每封電報啫，你唔使震成咁嘅。梗震嘅，有乜唔震啫係咪？唉，你大驚小怪，睇你個樣震騰騰咁做咩得㗎？喂，我哋已經夾好晒計，包你唔會穿煲嘅，仲驚咩咧？咁咪最好啦。係啦。唉，你定啲先得噶嘛。總之我就定到你個妹，相信你係呢間酒店嘅經理為止，咁就得啦。你哋搞得順就好啦。至怕搞唔我係包你順嘅，長哥。我都夠鐘啦，而家我要查下黃鶯韻，要定啲啊！嚟錯，得啦，有嚟分數啦。嚟咗，但係你，我都話會跟嚟㗎。而家係實震緊啊！係經理嚟㗎嘛？經理，我經理嚟嘅。張經理，確實個經理啊。報告張經理，咩？而家你哋出去招呼佢，招呼佢，我即刻通知晒啲夥計，通知我哋，你靜啲，靜啲，靜啲啊，靜啲啊，靜啲，靜啲。成個經理啊！大哥，明嚟咗啊！而家係啊。啊，咦，大哥你又肥咗啊？係咩？張經理，搞掂。光叔，搞掂咩啊？阿明，你唔知唔得噶啦，你阿哥梗係肥晒啦，而家做大經理喎，點同舊時做 captain 啊？阿明啊，張經理收到呢封電報啊，你幾歡喜啊？人哋係個心急嚟見你咯。啊，我嚟介紹，呢位周樹才先生係我個同學嚟㗎。哦，周醫生。呢位係我大哥。哦，張經理。呢位係田宇光先生，係呢間酒店嘅私家偵探嚟㗎。好啊好啊，喺澳門翻嚟點唔帶啲蟹翻嚟食啊？係啦。你而家啲蟹唔好食啊，第日先啦。經理，加啲蟹。經理，張經理。做咩？啱啱董事長有電話嚟，話請經理今晚無論如何要參加個雞尾酒會。乜我都要去雞尾酒會？做咩？因為你請帖太多，你唔記得咁多啫。張經理，係嘛？係啦。嘿，傻嘅，我今日邊得閒啫啫。唔係啊，如果再有電話嚟咧，話俾個女秘書聽，同我推佢啊。知道經理。張經理，晚晚都好多應酬喎，嗬？我係最怕呢啲咁嘅應酬嘅，啲書有人客多咧，一有人客嚟，咁又要自己招呼啊咁噶嘛。一有人客嚟咧，又要自己指揮嗰啲 captain 嚟招呼人客噶嘛。開個房俾你兩位休息下先啦。好啊。 5樓啊嘛，有套房喎。係啦，5樓啦嚇，嚟。